好啦，而家做緊啲咩咧？其實手頭上有粒藥，Kiko 唔舒服，Kiko有敏感啦，咁所以獸醫開咗藥俾佢，咁就要餵佢食啦。咁正常所有狗咧見到藥咧都係走嘅，咁有幾個方法，你可以攞粒藥，然之後硬碎喺啲狗糧度，擺埋撈埋落去請佢食，有啲就會揾啲嘢食包住咗佢請佢食。咁我而家做一個方法咧，就俾你知道㗎。有時我哋冇嘢食或者成又要餵佢藥嘅時候，可以點樣做啦？就平時就要接觸佢啦，呢個位見唔見牙肉呢度上下開佢個口開佢 ，OK，然之後擠入喉嚨定咁樣俾佢食嘅 ，OK，開咗之後，而家類似試多次俾你睇，掂開，擘大個口掂，然之後就擠粒藥入去裏邊，啱啱喉嚨定中間，之後就會吹，佢就會吞口水㗎啦。好啦，而家就要請佢食啦。頭先成個過程就係將 Kiko 個口打開咗啦，然之後擠粒藥落喺喉嚨定裏邊，捏住個嘴咁樣吹。咁點解要吹幾次咧？佢有時閉氣㗎嘛，你吹令到佢吹個啲空氣係咁打落去個鼻嗰時，佢就要吞口水嘅。一吞咧，你 make sure 咗佢會唔會口嚼啦？嚼質仲喺度嘅，咁吞口水再吞口水嗰陣時咧，佢應該就喺呢度落啦。咁你知道落咗落去嘅時候，你就可以請佢食粒零食啦。原因喺佢個口含住粒藥咧，我哋含過藥都知啦，都係苦噶嘛。咁所以你就好似我哋想當年就會請我自己食山楂餅或者甜啲嘅嘢去食啦。咁久久你請翻佢食粒零食，令到佢舒服啲咯。咁下次佢再食藥嘅時候，覺得咦食完呢粒藥之後都好似唔錯喎，聯想都幾好喎，打好多嘢食喎。咁佢就有機會坐定定，俾你開個嘴，夾硬忍住唔中意嗰樣嘢，之後就慢慢會接受啦。因為佢已經知道呢個有機會係個過程啦。希望條片幫到你啦〜